唔係嘛？呢個車塊玻璃防唔到 UV。近期越嚟越多咧性價比高嘅車咧出咗啦，好似呢部車東風咁樣啦，細型 SUV 講緊都係15萬幾。當然啦，車廠咧為咗成本效益咧，其實有啲嘢真係俾唔到你嘅。就好似呢個車塊玻璃咁啦，佢嘅防 UV 功能咧實在太低啦，只係得8%。揸車嘅時候長期暴曬咧，受傷咧就係你同你嘅乘客啦。咁我哋睇下咧呢個車咧做完隔熱膜嘅數據啦。你會見到咧，佢防 UV 功能咧已經上翻去96%，同埋佢 IRR 紅外線阻隔率咧都有93喎，所以呢隻隔熱膜咧防到 UV 同埋隔到熱㗎。好多客人咧都會問咧透光率咧會唔會影響到驗車嘅咧？咁今次車主咧揀咗一個好穩陣嘅透光率，絕對過到驗車。咁我哋用咧就係天然 Wrap 嘅隔熱膜啦，我哋有唔同程度嘅透光率嘅。如果你想私隱度高啲咧，就揀低啲嘅透光率啦。當然你哋都可以嚟到門展咧，可以直接體驗到咧黐咗隔熱膜同未黐個溫差有幾大。留言 UV 今個月咧有隔熱膜嘅優惠，我 send 俾你。